大家好啊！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啲網站。咁其實網上好多工具咧都非常之正，咁可能大家又未必知道。咁今日就第一條片啦。咁嚟緊我會都有一系列嘅影片，就介紹一啲不同嘅網站啦、一啲工具啦，咁方便大家日常學習又好、工作上又好，都可能好有幫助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咧，就可能啲老餅啲嘅觀眾咧，佢可能都見過類似嘅嘢，咁就係打字啦。或者叫正確嚟講係打字嘅學習。咁喺我哋嗰個年代，即係初初出嚟做嘢之前咧，就好多即係嘅家長啊，或者都好緊張嘅，即係特別女仔啦。如果女仔嗰陣時係仲有啲打字員，或者係類似輸入員，或者做秘書咁，或者考秘書咧，就係要考埋打字係幾多速度，好似類似係有張文憑咁樣啊，證明你每個即係1分鐘打幾多字咁樣。咁亦都係職場考試都係會考你啲打字咁樣嘅。咁我哋嗰個年代又後期少少，雖然就未至於好嚴重，但係都會自己真係練習打字嘅。我哋嗰陣時真係用過打字機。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打字機啦。咁一嚿即係好大嘅即係鐵咁嘅嘢咧，重揼揼咁啊攞出嚟擺上台咁就打㗎。咁嗰陣時我哋就咁攞啲書，有啲打字書俾你練習嘅。咁到我讀大學嘅時候就開始有啲軟件啦。因為我哋本身讀電腦就當然會識打字啦，咁但係未必一定好叻。咁所以嗰陣時即係自己好中意挑戰啊！1分鐘即係打到幾多個咧？嗰陣時有啲人話1分鐘打到70-80個咁，哇！我好犀利喎！咁我又試下1分鐘試下打40-50個得唔得咧？咁啊，咁一路咁練咯。咁你都知啦，即係鍵盤好得意㗎，即係因為佢嘅設計上即係唔順序啦，咁你要記好多嘢啦，咁ASDFGF 咁樣不停咁打。咁亦都需要學倉頡啦。咁我哋嗰陣時其實中文輸入就一定用倉頡嘅啦，即係懶勁咁一定會用倉頡，就唔會用速成嘅。即係話俾人聽用速成咁都係即係好渣咁嘅感覺啦。咁所以一定學埋倉頡嘅啦。咁即係懶快咁樣就打中文字又要好勁咁。咁但係我諗而家呢一代我其實我都唔係好知，大家而家係咪多數喺手機上面都係用語音去做輸入法咧，或者有冇其他輸入法咧？又或者新一代嘅朋友，你哋其實用咩輸入法多啲嘅咧？因為嗰陣時都仲有啲九方嘅，我唔知而家仲有冇九方呢樣嘢咧？定係都而家仲有啲人係用好似我咁都係用倉頡嘅咧？因為我而家手機都依然係用緊倉頡嘅，某啲情況可能唔記得咗啲字咁，先至用語音去讀個字出嚟啦。或者你用緊啲咩輸入法，不妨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咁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我就講下一個網站好好玩嘅。咁我下邊會放翻條 link 俾大家去玩嘅。咁就係即係學打字。如果你係讀緊書嘅朋友，不妨真係喺呢度學打字，咁真係唔錯。咁佢呢度有教晒點樣令你可以快啲，即係打得快啲啦，一啲教學啦，一啲方法啦，一啲心得啦咁樣。咁你可以入到嚟呢個網站，咁就打啦。咁佢最好嘅好處就係有一揸文字俾你，即係好似我哋近時咧係本打字書擺側邊，佢就係代替嗰本打字書。你而家只需要隻眼觀望住呢個熒光幕，咁就可以睇住啲字嚟打㗎啦。咁亦都係一路咁教你點打啦，即係孭手指就落去打咩字母，咁即係好似同彈琴類似嘅。咁呢個一定要學嘅，我覺得。即係否則嘅話咧，我見過近時有啲人冇學打字，佢真係用一指神功或者兩指神功咁左右手嘟嘟嘟嘟嘟咁打，雖然佢都快。咁但係覺得個效果，我覺得都係爭啲。即係你想好快速打字咧，我建議咧就真係學咗打字佢嚇。咁好啦，咁佢除咗咁樣啦，譬如有 practice 啦，佢撳 practice 呢一 part，咁咧佢就會有啲俾你練習㗎啦。咁你撳翻呢度，咁你就可以開始即係呢度 click activate 啦，你要撳多一次，咁 activate 㗎啦。咁你就可以逢親啦 underscore 嗰啲，即係呢個係一個 space 啦，你拍個 space 啦，你打到咩字，佢下邊 keyboard 咧就見到咧，就會係顯示翻你而家好似打緊咩字咁樣，即係同你同打字機好類似嘅。你打錯字咧，你見到佢係紅色咗嘅，咁係唔錯嘅。咁呢個係我嗰陣時係不停咁玩嘅嗰陣時，咗學得即係打得快啲，咁我成日都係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咁你打晒之後咧，你就會呢個打錯咗啦。你打晒之後咧，就會見到佢俾咗一個 result 你睇嘅，不如打埋喺度。咁你見到咧，
係速度咧係35個，打錯咗兩個字或者冇咗兩個字嘅，咁啊總分就咁多。咁你呢個咧就非常之好玩。仲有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咧，我就大家不妨入嚟。如果你學咗打字又想玩咧，咁呢個就係一個 multiplayer 啦。咁我覺得非常之好。你等佢而家比賽，咁我又玩下啦，玩一次俾大家睇。因為我發現咗之後都覺得非常之好玩。你等下呢度準備啦，呢度佢會當你完成咗，呢度有兩個人比賽緊啊嘛。咁最多係4個人嘅，喺網上有5個。咁呢個比賽完結啦，咁你等緊我哋下一個啦。3、2、1就準備開始啦。記得有大細圖啊！而家要哎呀，得第二咋？得幾多分先？第二即係呢個，咦，走得咁快嘅？之前冇咁多，因為而家好多人玩啦，可能咁呢個比賽就非常之好玩啦，我覺得大家不妨係可以玩下，係有趣嘅，而且亦都係可以等大家練習翻嚟打字啦。咁雖然而家我冇乜人話一定要打字先至可以，都冇咁嘅需求。但係打得快，我覺得始終都係有幫助嘅工作上，即係有時特別大家譬如而家都好需要完咗添，就係咁樣。咁呢度我就唔多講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去睇翻自己嘅 profile 啦。你可以 log in 嘅，你可以 log in 翻你嘅 profile 嘅。咁你見到頭先打咗啲乜？亦都有啲 text tools 啦，你可以睇翻嘅。咁呢個主要都係教打字嚇。咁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就講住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打完之後，你最高係打到幾多字？歡迎留言俾我知。我都好想知而家大家打字嘅速度去到幾多啊？咁我都係得個50幾嘅啫，60都慢慢地都未必到啦。我而家都係主要都係1分鐘50幾個字啫。你留言話俾我知，你打到幾多咧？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